哇！有大家圍牆啊！慢慢啦嚇，係上衣級難，一過咗就冇嘢噶啦。哦，呢度上。大灘郊遊徑上嚟嘅，去濕地啊！呢度呢個位啊，下邊黃石碼頭。好，咁啊繼續啦，濕地啊，黑麻麻。到達濕地啊！一山一面，咁啊河馬。阿哥俾個電話我幫你去買㗎啦。嚇？阿基，喂，各位山友，你好，你好。喂，河馬隊啊，今日啊，呢度濕地啊。喂，拍咗我未啊？哦，繼續啦。好，我哋去衝沙頂啦。交杯石喺呢個叫衝沙頂，好，可以影張相。如果你未嚟過，我寫咗字喺度嘅。咪勾咗唔過。飲落水先。後邊仲有冇人啊？超多啊！哇，冇幫，超過20個。好啦，起步有60人咁嚟。而家呢個上面都街嘅。小優，小優。你先話去廁所。梗係有佢啦，仲等佢啊！好，小優園起步呢度衝沙頂啊，17米高啊！好，我哋繼續，幾靚喺度，膠杯石啊，去呢邊出嚟嘅。咁啊，呢個平台度有一嚿石，好啦，咁啊轉翻呢邊，呢度落去過去，膠杯石。好，後邊藍蛇尖，好啦，呢度西螺江啊、塔門啊，好，我哋去膠杯石呢個位嘅。我嚟呢度玩5個鐘。好，我哋呢邊過嚟嘅。好嗱，今次行過嘅山，濕地啊、沙涌頂啊、
衝沙頂啦，我嚟到呢度啦。好，呢度膠杯石呢個位啦，以上嗰個位啦。下邊個碼頭就係南風灣。好，離開啦。晚都未試而家。你唔好慢啦，費事等你走啦，落去啊！好，你行先。好，由呢度落嚟嘅。好，轉下呢邊，呢個大灘郊遊徑。呢度有啲樹葉嚟㗎。好，嚟到呢個位，呢度係大灘郊遊徑。咁啊，呢邊指住去海下嘅。我哋經呢度走啊，去南風灣，呢個大灘郊遊徑，由呢度落嚟嘅，呢個山落嚟嘅。好啦，就出返去啦，呢度都係大灘郊遊徑，去南風灣搭船走，嚟到呢個位啦，都繼續1點鐘。好，C5410大灘郊遊徑，好啦，落返去啦。呢度個灣就係南風灣，今日嘅終點。呢個南風灣，嚟到呢度南路坳啊！我哋等等。哦，呢度。好。南風灣啊，搭船啦。呢個係叫咩灣仔營地嚟㗎。下一個站係銅鑼灣㗎啦。好，嚟到呢個位啦，南風角營地啊。好，離開啦，搭船走啦。咁啊，而家係1點35分。好啦，上船啦。個個俾咁多。OK。好，上船，上船。一隻船一個阿頭俾晒啦。好，得，一隻船一個阿頭俾晒。得啦，我哋查錢扣啦。係啦。我做緊數。哇！有兩隻，有兩隻嘅。睇你邊隻啦嗬？係30係嘛？30蚊就可以18個收16個錢。船走啦。OK。拜拜。大家嘅帽啊，揸住。小心自己嘅帽啊！好，坐船走啦。去黃石碼頭啊。嚟到啦，黃石碼頭啊，5分鐘嘅船，但後邊嗰架嚟緊啦，後邊嗰架，好。